嗱，今集咧我哋繼續玩啲日本嘢。早幾集或者係早嗰排呢，有網友就問點樣開赤貝可以開到企企理理，又可以好食又唔會腥嘅。咁今集整一個非常之簡單啦，3隻貝做出嚟嘅刺身城。有陣時自己開完啲貝類好快死，好快就變得好腍啦。其實有啲方法可以令到佢擺2個鐘都可以好爽脆、好好食嘅。同埋今集講下點樣買呢個飛機貨啊！嗱，第一件事我哋介紹下啲材料。嗱，有一啲部分咧就唔係今集會用嘅。如果大家有留意過之前嗰幾條片呢，其實我出片嘅次序一啲都唔跟次序嘅，即係話我中意出呢條，可能出呢條先，可能出嗰條先。即係例如係有啲食物明明上一集整咗噶啦，點解今集又會見翻佢原本嘅真身嘅呢？咁所以主要嘅原因都係咁啦。咁啱啱見到呢係啲急凍嘅三文魚子，同埋一啲急凍嘅赤身部分。以下嘅部分呢係一啲食用花啦，一啲好普遍嘅大葉。其實大葉唔係淨係攞嚟裝飾嘅，你可以食佢嘅。至於點樣整呢？放心，陸續會分享噶啦。首先介紹下啲貝類，呢度有隻好得意嘅赤貝啊。然之後旁邊有啲叫北寄貝啦，然之後有4隻嘅帆立貝。好，第一件事處理下個貝殼先。嗱，假如你會用個貝殼呢，麻煩你啦，揾個刷刷到佢乾乾淨淨。費事喺啲泥啊沙啊咁啊擺隻碟度呢，沾污你嘅食物啊，或者沾污你隻碟呢，咁就唔係咁好啦。好，首先講下嗰個帆立貝點樣處理先。嗱，帆立貝呢，佢通常都會擘開少少嘅，你會留意到佢個殼有一邊係平嘅，有一邊係凹嘅，或者係凸啦，睇你邊面望落去。嗱，大家切記啦，落刀嘅時候記得喺平嗰面攝把刀落去，界起咗佢忽肉或者係界起咗佢粒牙之後呢，先至搞佢凹嗰一邊。如果唔係呢，你個帶子會好容易俾你界爛。同埋掹佢嘅時候呢，切記去大力扯啊！如果唔係，你成粒帶子呢都俾你拉爛噶啦。好，起咗出嚟之後呢，第一件事浸冰水，呢個係避免佢死亡啦，同埋令到佢收縮。咁呢個步驟呢好緊要嘅。假如你唔做足嘅話呢，你轉頭處理去食佢嘅時候呢，佢可能真係冇乜反應嘅。咁但係唔代表唔食得嘅。咁但係冇乜反應，咁你中唔中意呢？好啦，處理晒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嗰個帶子旁邊嗰啲膜呢，全部掹晒出嚟。即係話裙邊啊、膜啊，全部拉晒出嚟。假如大家係要保留裙邊嘅話，記得將裙邊上邊啊有一粒綠綠地嘅嘢呢，嗰個膽呢就戒走佢。之後呢，你會發現裙邊嘅旁邊圍住佢嘅中間位置啊，有一泡嘢，好似朵花咁嘅物體呢，嗰個嘢都係唔要嘅。我哋淨係要嗰個裙邊嘅位置，即係簡單啲咁講，圍住粒帶子圓圈圈住佢嗰條嘢呢，淨係嗰條嘢啊，我哋先要嘅啫。好啦，搞掂晒之後呢，我哋浸一浸冰水先，然之後呢就隔水擺埋一邊。然之後到赤貝，赤貝你望佢個殼呢，你會留意到佢有兩邊嘅，一邊長啲，一邊短啲。揾把開殼嘅刀啦，喺長嗰邊瘋狂敲打，敲碎佢之後啊，然之後就可以攝把刀落去。然之後把開貝刀就貼住殼嘅入邊，一路貼住殼，一路圈翻嗰粒帶子位出嚟。當粒帶子俾你戒斷之後呢，嗰個殼就會好輕易俾你打開噶啦。赤貝嘅帶子位有4個位置，每邊殼嘅頭尾都有一粒，即係話你戒斷嗰4粒嘅帶子位之後呢，你粒赤貝肉就會好容易同殼分離噶啦。好啦，分離咗之後一樣啦，我哋沖一沖佢，然之後掟入去冰水嘅入邊。頭先嗰啲帆立貝呢，即係話大家成日講嘅扇貝啊，講漏咗少少嘢嘅。肉個部分我哋洗乾淨，浸完冰水之後呢，就可以擺喺廚房紙上邊或者係碟上邊呢，包保鮮之入雪櫃噶啦。但係呢，佢條裙邊呢，記得係要分開放，揾啲鹽水浸一浸佢先啦。好啦，已經離咗殼嘅赤貝，我哋沖乾淨，係咁以印翻乾之後啊，就可以繼續處理埋餘下嘅步驟。嗱，其實你會發現呢，赤貝有2個位置係同條裙邊連接住，中間嘅部分呢，同埋佢下邊嗰個部分。我哋用把刀切斷嗰2個位置先。我要將裙邊同個赤貝個身啊甩翻出嚟。嗱，但係點都好啊，千祈就唔好抌咗佢。有陣時你出去食呢，你食唔到赤貝嘅裙邊嘅，因為點解呢？赤貝裙邊需要處理嘅時間比個身更加耐，但係赤貝裙邊係會非常之爽脆嘅。自己食梗係唔好嘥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搞掂晒之後，我哋再過一過水，再擎翻乾。嗱，OK 啦喎，呢個時候呢，揾條毛巾先啊，我哋要墊住粒肉。個原因係因為粒肉呢就開始散啊，會跣手。有條毛巾呢可以令到佢冇咁易走位嘅。首先將粒肉界開一半，但係就唔好界斷佢。咁至於喺邊一度落刀呢，你要望一望佢啦。聯想翻頭先粒肉有2個位置係連接住嗰個裙邊呢，就係嗰邊落，就唔好喺靚嗰邊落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哋打開佢之後呢，就會發現中間呢個位置呢黑黑地嘅，呢個係佢個潤嘅位置。用個刀尖或者刀尾呢，界開之後將佢刮走。
然之後咧就可以反轉塊肉啦。咁佢旁邊有少少位我哋未去晒、未改晒嘅話呢，就可以係咁以飛埋佢，盡量呢就要將佢污咗個位置我哋切走佢，食嘅時候呢先至會唔腥嘅。改好晒之後就可以將佢掟翻入去冰水嘅入邊養住佢先。餘下過程就係處理埋其他嗰幾隻嘅赤貝啦。嗱，想講一講赤貝同埋北寄貝嘅處理方式就差唔多，最主要都係個心機過程啊！你唔好心急，唔好整爛佢啊，慢慢劏佢呢，其實呢就絕對唔難嘅。但係只不過要令到佢完全唔腥呢，你真係要改得乾乾淨淨，同埋要抹潺抹得非常之好。咁轉頭就會再示範。同埋呢，當大家有時出去食赤貝嘅時候，你點樣辨別佢新唔新鮮呢？就真係非常之簡單啦。你可以係咁彈下佢啊，俾啲刺激一粒肉呢，佢會收縮會攣起呢。其實你個赤貝基本上都係非常之靚、非常之新鮮。但係有陣時可能上台之前啊，師傅已經幫你彈好啊、搭好啊，佢攣起咗已經縮埋一嚿嘅時候呢，你點樣搞佢都冇咩特別反應嘅。但係最緊要你食佢嘅時候就要非常之爽脆，爽脆就代表佢新鮮，先至係肌肉攬埋一嚿嘅感覺。但係當然我都知道出邊有啲鋪頭呢係俾急凍貨你食嘅，咁嗰啲就另計啦。點樣搞佢呢？都係咁嘅死款嘅啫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處理埋啲裙邊嘅位置啊。裙邊唔係成日都有得食，自己叫翻嚟呢先至有機會自己處理完自己食翻嘅啫。嗱，點樣叫呢？唔使擔心，我之後會再講嘅，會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去叫啲飛機貨翻嚟食。當大家搞條裙邊嘅時候呢，就會發現嗰條裙邊旁邊嘅位置啊，有啲膜啦，紅紅地一抽嘢嘅絲呢楞住嘅，嗰啲嘢我哋全部都唔要。我哋唯獨要嘅部分就係條裙邊嗰兩條嘢嘅啫，其他部分呢，千祈唔好要，嗰啲係非常之腥，完全唔食得嘅。然之後下一步我哋去潺，首先將佢哋全部擺落個兜度啦，加啲鹽落去，係咁要捽一捽佢，兜一兜佢，然之後加啲水落去，將佢潺嘅位置呢全部沖翻晒出嚟。呢一步我哋可以做1至2次嘅。完成之後呢，就可以揾條毛巾啦，將赤貝嘅肉啊，就係咁要捽走去旁邊嘅位置嗰啲可能啲污糟嘢啊，同埋捽走佢表面嘅潺啊。咁你捽好晒之後呢，你隻赤貝基本上就唔會再飆水，就唔會再濕立立啊、滑潺潺噶啦。呢一個就係我哋基本處理赤貝嘅技巧嚟嘅。好，我哋擺埋一邊，千祈唔好撻佢啊！你撻多幾次呢，佢收皮噶啦，真係佢會死嘅。所以佢唔可以撻太多次啊，1至2次呢夠皮噶啦。所以呢一步臨尾先至做。好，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可以抹埋佢裙邊嘅位置啦。大家要注意裙邊係非常之脆弱，捽佢嘅時候要慢慢捽，千祈就唔好用死力啊！搞掂晒之後呢，就可以同啲赤貝擺埋一齊啦。呢個時候我哋搞埋個北寄貝。北寄貝呢，假如大家睇過早幾集我哋Omakase嘅片呢，你就會發現北寄貝佢縮得好快嘅。換句話說，你落刀嘅時候啊，一嘢就要捅落去柱貝個位度戒斷佢。當你能夠成功戒斷佢嘅貝柱位呢，你餘下嘅過程就會非常之輕鬆噶啦。如果唔係呢，你把刀就會俾佢夾住，咁你就要同佢鬥力啦。好，呢個時候呢，其實處理過程同頭先赤貝就係一樣，冇咩分別嘅，主要都係開一半之後將佢中間潤嘅位置切走，洗乾淨之後印翻乾，抹乾之後臨尾食嘅時候戒花打一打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北寄貝就有大有細啦。假如你個北寄貝係比較大嘅話呢，其實你一隻都可以開半分2個人食。假如係細隻嘅話呢，就建議就唔好切斷佢啦。如果唔係就冇咩口感，唔好食嘅。咁同埋北寄貝呢，都可以有一個比較好嘅處理方法，就係當我哋搞掂晒抹好晒之後啊，我哋可以將北寄貝尖尖即係最黑色嘅位置呢，攞嚟浸滾水。浸嘅時候呢，佢會開始變灰，然之後變粉紅色，即刻浸翻冰水，就避免佢繼續煮落去。呢一步最主要咧都要令到佢個表面靚啲，變粉紅色就好過灰色或者黑色啊，係咪？但係呢一步就非必要嘅，所以今集就唔做。最主要大家係知道基本嘅做法係點樣做先，然之後先至可以繼續玩落去噶嘛。其實今集講貝嘅原因係因為通常啲新手叫飛機貨翻嚟呢，未必會玩魚嘅，通常玩啲簡單啲，例如係啲貝類，因為貝類所需要嘅工具呢，比魚就相對少啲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呢，我哋講一講，其實我哋叫飛機貨有啲乜嘢要準備，有啲乜嘢要了解嘅，時間上面點樣安排啦。嗱，大家要留意啦，其實飛機貨每一日嚟到香港呢，都會係大約係晏晝嘅時間，即係話你冇可能係上晝收貨嘅。你收得貨嘅時候，最早都應該係5點或者6點嘅時間啦。嗱，我哋先唔好講日本餐廳點樣運作啦，我哋自家係點樣玩呢？我自己為例啊，假如我係會叫啲魚啦，或者係叫啲貝呢，係可能係想星期5食嘅。通常我都係星期4就叫噶啦，因為假如係星期5食，我星期5到先搞呢，起碼搞幾粒鐘嘅。咁搞幾粒鐘呢，啲人都餓死晒啦。咁
咁所以咧通常星期四叫貨，咁星期四處理，星期五就食嘅。咁有啲嘢就可以留啦，例如係啲蝦啊、貝類啊、蟹啊，呢啲全部都絕對係可以留，第二日都唔死嘅。咁但係有啲食物咧牽涉嘅處理時間就會耐啲啦，例如係啲魚啦。啲魚喺日本嘅市場飛嚟香港之前呢，魚販都會將佢放血、放鬆神經，先至到你手上嘅。咁但係你仲要打鱗啦、起漏啦、去內臟、掹骨、拉皮呢啲噶嘛。咁呢啲全部都係時間嚟噶嘛，除非有人幫你嘅啫嘛。咁所以魚呢，通常我都會早一日做定。做定之後呢，咁我可以做我喜歡嘅熟成方式啦，又或者係唔做熟成。嗱，其實叫飛機貨咧喺香港你可以揾一啲比較門市少少嘅，咁但係嗰啲價錢就相對貴啲，而且選擇亦都非常之少。通常嗰啲鋪頭賣嚟賣去都係嗰幾款嘢嘅。嗱，今次呢一個呢係一個香港嘅批發啦，佢嘅規模喺香港呢都係頭幾位噶啦。啲貨品我想講，你諗得出嘅嘢都會有，魚類啦、貝類啦、凍貨啦、水果甚至乎肉類都有。唯獨係啲批發就好少做街客，佢哋通常都係做餐廳嗰啲日本餐廳多嘅。咁但係最近有太多人問我邊度可以叫到飛機貨，咁而且最近呢嗰啲果欄，例如係我知道有好多觀眾呢都好中意買日本嘅水果。咁油麻地嘅果欄咁多 TG 嘅時候，咁其實你願唔願意去買或者係敢唔敢買呢？咁所以最近呢，我都同佢哋傾，喂，不如試下做下我嘅網友，即係自己有啲生意啊，又唔係太多，又唔係太過公開，咁啲網友又可以玩下。咁所以大家想叫嘅就不妨再聯絡我就俾個電話你啦。我費事公開，費事佢嘅電話日日俾人打爆咁就無謂啦。咁至於價錢呢，大家就可以放心啦，因為始終呢啲批發呢，佢嘅價錢就係批發價錢，人哋同你攞貨再賣呢，個價錢一定會比佢高嘅。所以大家可能買下之後呢，就唔再去司記啊、Sogo 啊、一田啊嗰啲，都費事買，因為其實嗰啲價錢你發覺無謂出去食啲急凍貨啊，甚至乎出去食日本餐廳都係，其實好多日本餐廳平價嗰啲啊，都係俾急凍嘢你食嘅啫。咁所以你發覺，喂，同一個價錢，點解我唔可以買新鮮嘅呢？玩下玩下就發覺，不如屋企自己整啦。跟住自己整下就想整到好似出面咁樣。玩下玩下入咗魔咧，就好似變咗我咁樣噶啦。最重要係佢哋可以送貨嘅，當然唔會送到你門口，會送到你屋企嘅附近啊，或者係可能睇你樓下有冇 pick up point 啦。咁總言之喺樓下附近交收，一定唔會送上樓嘅，因為佢哋嗰個運輸咧都好忙。嗱，OK 啦，我哋講翻呢個貝料理先。嗱，我哋頭先嗰個帆立貝啦。北寄貝啦，湯好晒、戒好晒之後呢，我哋淋上碟之前先至好撻佢。然之後赤貝一樣啦，赤貝呢，我哋就可以喺佢嘅邊位啊，用刀戒開、戒斷佢嘅邊位。然之後呢，中間呢係咁依戒一戒花俾佢。然之後大力我哋撻佢一下，呢個時候赤貝就會即刻攣起。千祈唔好唔記得條裙邊啦，裙邊係非常之脆，好好食嘅。咁同埋最重要啦，要講多次啦，你唔好當佢玩具咁樣玩，你係臨食佢上碟之前先至好撻佢。如果唔係呢，你撻多幾次佢就收檔噶啦，知唔知啊？到最後呢個貝料理就搞掂啦。嗱，其實一直以嚟呢，或者係唔同時間啦，日日都有人問咁滯嘅，我啲海鮮呢，或者係啲飛機貨點樣嗌？嗱，一直以嚟唔講係因為我知道其實行有行規，好多日本餐廳叫嚟叫去呢都係嗰幾間嘅啫。假如我公開咗嘅話，佢哋個底價呢個底牌可能都已經公開埋，而且我亦都知道有好多自己友呢都好想玩嘅，咁所以今次呢，就唔對外公開，你自己 PM 我啦。同埋有啲魚呢，有啲分天然唔天然嘅，未來有機會呢，我再同大家講解下點樣去辨別天然或者唔天然嘅魚，點解天然嘅魚會貴過養魚咁多。假如再玩刁鑽少少呢，你要去釣翻嚟嘅都有，咁所以呢，其實日本餐嘅魚可以去到好貴㗎。喜歡嘅網友請你讚好、分享俾朋友、訂閱頻道、追蹤我嘅 Instagram 或者 Facebook。嚟緊會繼續分享多啲唔同嘅日式料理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